大家好啊！今次咧會分析一下啦，Bio 嘅 SBA 點樣答啲問題先至攞到高分嘅。咁我相信咧都係全網最深入嘅攻略嚟噶啦。咁我準備咗兩條片嘅。咁啊，今次咧上集啦就係考評局官方嘅第一個案例啊。首先咧，大家要知道SBA 嗰個遊戲規則先啦。咁考評局咧係一個官方嘅評分準則嘅。咁咧就係最高分就10分啦，即係有一個10分嘅 scale 嘅。咁呢份咧就係 B1 嘅評分準則，咁咧佢9至10分咧就叫 excellent 啦，咁啊跟住之後就 good 啦、fair 啊、poor 啊咁樣啦。咁佢點樣定嘅咧？咁佢咧就係咧有 basic performance、good performance 同埋 excellent performance 嘅。跟住咧就個分數啦，即係譬如你係攞點樣先攞到9至10分咧？咁咧就係要你係喺你嘅report 嗰度啦，或者你嗰份Q&A 嗰度咧，咁你個答題咧要表現到係好多嘅 excellent performance 出嚟嘅。咁呢度就咁講咧，就有少少抽象嘅。一陣間咧，我就會用考評局官方提供嗰個案例咧，去話俾大家聽，其實呢啲嘢係咩意思啦。咁啊，呢份文件咧，我都會擺翻喺下面置頂留言嗰度嘅。咁然之後咧，就呢一份係中文版啦。咁基本上我都會擺埋度啦。咁我今次咧主要大部分時間咧會係講 B1 嘅，因為咧 B1 係有考評局有好詳細咁講係點樣俾分嘅。咁然之後咧，呢一個實驗，即係我呢個實驗嘅案例完咗之後咧，咁我都係會再講一講咧 B2 嘅。咁啊 B2 就會佔短啲嘅篇幅。如果你仲有幾個月就考 DSE， 你需要一套整理好晒按 topic 分好嘅 past paper、教學影片同埋精讀筆記，而且仲有我去 WhatsApp 解答你溫習上嗰個疑難。咁咧，歡迎大家購買 DSE Bio Park 嘅季票。如果你係仲有超過1年先至考 DSE 嘅話咧，可以購買 DSE Bio Park 嘅年票，咁會更加划算。今年咧，我哋更加會推出一個新嘅服務，咁就係大家如果做完 past paper 嘅時候，好多時咧你都唔係好確定自己個答案攞唔攞到分嘅。有時溫完晒，你覺得自己讀熟晒，但係原來個答案攞唔到分咧，咁好多努力就會白費咗啦。咁為咗對呢個問題咧，大家而家做完 past paper 之後咧，係可以 send 俾我改嘅。咁咧我會幫你好有針對性咁樣咧指出你答題技巧上高要改善嘅地方，點樣令你喺已經付出咗咁多努力嘅情況之下攞到更加理想嘅分數。咁咧有興趣嘅話咧，可以喺下面影片下面嘅描述嗰度咧睇翻個詳情啊。咁有份 Google Form 可以報名嘅。咁當然亦都可以報名之前亦都可以 WhatsApp 咗我先啦。咁去了解多少少。同時咧，我哋繼續係會有呢個免費取得季度門票嘅計劃嘅。咁大家拍片交俾我就可以噶啦，亦都可以睇翻下面 description 嘅描述。最後咧，如果你係其他嘅課程咧有需要嘅話，無論係 A Level 啦、High Dip 啊、數，咁只要係 Life Science 咧，你覺得有需要嘅話咧，都可以揾我幫手嘅。我哋咧首先睇一睇今次嗰個 task 先啦。咁大家做 SBA 雖然大家嚟自唔同學校啦，咁但係好大機會咧都係會做嗰幾個 task 嘅。因為咧考評局咧係有幾個 task 咧係官方提供嘅。你嘅老師咧好可能佢係就咁照用啦，即係你見到我張 task sheet 就呈同呢張，可能係一模一樣嘅。亦都有機會咧佢會修改少少啦。仲有一啲係每年咧 SBA 有個meeting 嘅，我俾全香港老師嘅。嗰度咧佢都有時會 share 一啲某啲老師做過嘅 task 嘅。呢啲都係一個source 啦。所以咧我呢度就講嗰啲 task 好大機會咧你學校都會見翻嘅。呢一個咧就英文版啦，咁就你會見到有個 scenario 講佢做乜嘢，呢個咧就我唔詳細解啦，因為即係我後面都好多嘢要深入分析嘅。大家如果有想睇下咧，咁即係你自己停低個 cap screen 啦，跟住就慢慢睇啦。呢一個咧就係個中文版啦，又係有個情景啦。然之後咧下面就會有一段嘢咧係講個實驗嘅目的嘅，呢度好重要嘅，我而家會 cap 翻嘅。跟住咧。由於呢個係 B1 啦，咁你要自己去設計個實驗嘅。你設計實驗嘅時候咧，就可以用啲乜嘢apparatus 啦，用啲咩實驗物料啊、儀器啊。咁咧佢就會 list 咗俾你嘅。我哋睇翻英文嗰邊啦，一樣嘅啫。然之後咧，呢一個 task 咧就因為佢特別
即係精心設計嘅。咁所以咧就係有啲圖啦。呢一個 QR code 我陣間會 scan 埋俾大家睇係點樣樣嘅。跟住下面咧就係一啲問題啦。咁啊啲問題咧，我會逐條同大家去分析佢點樣去攞高分嘅。咁啊，撳咗入去嗰個 QR code 嗰度咧，大家就會見到一個咁樣嘅畫面啦。咁咧，呢個係一個大學嘅實驗室嚟㗎啦。咁跟住咧就擺咗咧一啲嘅 apparatus 喺度喎。咁啊，大家可以見到咧就有幾支 pipette 啦，有 pipette filler 啦，跟住就有幾個 forceps 啦。咁呢三啱嘢咧就係嗰啲 solution 嚟嘅。咁如果我哋碌埋睇一睇咧，咁一個就 copper 啦，一個就 nickel 啦，另外一個咧就就咁 water 啦，即係 distilled water 蒸餾水啦，即係呢個藍色嗰個係銅離子嚟嘅，咁綠色個鎳離子啦，跟住咧就有幾隻嘅forceps 喺度啦，咁佢有個問題，點解要咁多個 forceps 咧咁啦？跟住有 stopwatch 啊，有幾個樽仔啊咁樣啦，好啦，跟住有 measuring cylinder，然之即係有個量筒啊，咁跟住之後咧，依杯嘢咧就係重點啦，依杯嘢咧就係嗰個 East Bean 啊，即係嗰啲酵母珠啊。咁係點樣整出嚟嘅咧？咁佢就有埋條片俾大家去睇嘅，咁我都播一播啦。咁嗰條片咧就咁樣樣嘅，咁啦，將一啲嘅將上高嗰支 tube 咧就係有啲 yeast 嘅，即係有啲酵母嘅溶液啦。咁佢加咗一啲特別嘅物質嘅，咁啊同係一啲 polysaccharide 一啲特別嘅多糖嚟，佢會形成一個 gel 嘅。咁啊下面嗰個咧，下面嗰杯嘢咧就係有一啲calcium ion 啊，有啲鈣離子喺度嘅。咁跟住咧，佢兩個咧一滴嘅時候咧，即係一滴落去就會形成好似啫喱成形咗，咁就變咗一粒珠嘅。咁咧就嗰個就係會最後咧，嗰杯嘢就係咁樣啦，嗰啲 East Bean 就係咁樣啦。咁咧佢就有啲浮有啲沉，又問你點解啦。咁我陣間都會解釋嘅。如果大家想再詳細啲了解點樣整嗰粒 bean 出嚟咧，個過程咧，咁我就都揾咗一條片嘅，咁啊喺呢度啦，咁我就唔播啦，咁啊4分鐘左右，咁我擺埋喺下面置頂留言嗰度啦，大家可以撳入去睇。今次實驗咧嗰個目的咧，即係點解要整個粒 East Bean 出嚟咧？咁咧就係研究下唔同嘅一啲 heavy metal ion 啦，呢啲重金屬離子喺唔同嘅 concentration 啊，唔同嘅濃度之下，對於咧嗰啲 East Bean 入邊個 catalyst， 即係過氧化氫酶個活性嘅影響。咁搞咁多嘢咧，就係為咗研究呢樣嘢。其實大家明唔明個實驗係想做啲乜嘢嘅咧？咁喺呢個階段咧，你可能未必明白啦，可能間會講解嘅。咁我哋咧講解之前咧，我哋翻去呢個 marking scheme 嗰個先啦。咁佢嗰條你見到 task sheet 咧就會有幾條問題嘅。嗰幾條問題咧就係考下你咧，究竟明唔明個實驗做啲乜嘢嘢嘅？咁咧就係依度嘅頭嗰三格啦。即係個 biological principle 或者 knowledge 啦，咁就睇下有冇 hypothesis 或者 prediction 啦。咁今次呢種實驗咧係冇嘅。咁我之後再解釋下幾時有幾時冇啦。咁跟住 sampling 究竟有冇咧？你就要表現呢一堆嘅能力啦。咁呢一個咧就係個中文版。咁大家又可以慢慢睇一睇啦。咁跟住咧，我就會講解呢個實驗其實個原理係乜嘢嘅。咁點樣即係你要解釋到即係嗰個實驗背後嗰個原理啦。咁首先咧就講一講嗰粒 East Bean 係咩嚟嘅咧。咁其實佢本質上咧就係好似大家飲嗰啲台式飲品咧，有時咪有啲珠嘅。咁嗰啲珠有唔同嘅質地嘅。咁今次你會用到嗰隻咧，其實就係嗰啲珠嘅其中一種嚟嘅啫。不過入邊咧就加咗一啲酵母喺入邊啦。咁頭先嗰條片咧，你見到嗰啲奶白色嗰啲液體咧，其實佢就係加咗嗰啲 yeast， 加咗啲酵母。咁所以咧，佢形成嗰粒珠嘅時候咧，就一路滴啦，跟住咧就會 trap 咗一啲yeast cell 一啲酵母嘅細胞喺個粒珠入邊嘅。咁一個酵母細胞咧，佢去完整噶嘛，佢入邊有好多種唔同嘅 enzymes， 好多酶啦。其中咧就包括咗我哋今次咧研究需要用到嘅 catalyst， 即係過氧化氫酶。如果我哋咧將嗰粒珠咧就放入去一個hydrogen peroxide solution 啦，一個含有過氧化氫嘅一個溶液入邊嘅話咧，咁嗰啲 H2O2 咧，佢就會 diffuse 入去粒珠入邊。咁跟住咧就會遇到嗰個 yeast cell 啦。
咁嗰個 yeast cell 入邊嘅 catalyst 個酵母入邊嘅過氧化氫酶咧，佢就會催化咗以下嘅反應啦。咁啊會將嗰個 hydrogen peroxide 啦，過氧化氫或者雙氧水啦，就會將佢咧 break down 咗拆散，變咗做水同埋氧氣嘅，咁啊 oxygen 啦，咁啊有 gas 產生咯。咁嗰粒珠入邊咧，即係其實好似個啫喱咁樣啦。咁嗰啲 yeast cell 咧，其實就比較大個個 cell，咁佢就唔係咁容易可以離開到嗰粒邊嘅。咁然之後咧，咁啊 hydrogen peroxide 啦，過氧化氫又比較細啦，可以入到去啦。咁但係你而家出咗啲 oxygen 嗰啲 gas bubble 咧，個 gas bubble 咧，佢就唔係咁容易去離開嗰個珠嘅。咁跟住咧，佢就會trap 咗喺嗰粒珠入邊啦。喺粒珠入邊咧，就會形成一啲 bubble 一啲氣泡。咁同一件事一路咁樣發生咧，嗰粒邊入邊咧就會越嚟越多一啲 oxygen 嘅 bubbles 一啲氣泡啦。咁佢咧就嗰個 density 啦，個密度越嚟越低啦，即係好似個水泡你吹脹咗咁樣啦。咁佢個 density 越嚟越低嘅時候咧，佢就會慢慢就會比起周圍嘅 solution 咧就更加輕啦，跟住佢就會向上浮噶啦。咁你就會見到咧有啲珠咧，咁佢有時又浮，有時又沉。咁其實咧就係因為呢個原因啦，就係取佢入邊咧佢有幾多 gas。而我哋今次咧係想睇下咧一啲 heavy metal 啦，例如 copper 銅咁樣嘅離子，究竟咧佢對於成個reaction 啦，即係佢對於 catalyst 嘅 activity 有啲咩影響？咁我哋咧就可以將嗰啲 heavy metal 咧就加咗入去呢個 solution 入邊啦。咁而由於嗰啲 heavy metal ion 咧，嗰啲重金屬離子，佢都係俾一啲比較細粒嘅嘢啦，佢都係可以 diffuse 到入去嗰粒珠入邊嘅。然後我哋就去睇一睇啦，究竟你加咗呢啲嘅 heavy metal 之後咧，對於嗰個 reaction rate，即係嗰個反應速率有啲咩影響啦？咁啊，如果係究竟會唔會降低咗嗰個 reaction rate 咧，令到個反應行得慢咗咧？即係降低咗嗰個 enzyme activity 個酶活性。咁頭先咧就係講咗個實驗原理啦，咁你點樣將個原理去 apply 翻落去，即係應用翻落去眼前嗰啲 apparatus 嗰度，令佢去測試到頭先嗰個現象你想度嘅嘢咧？咁呢個咧就考驗到大家咧明唔明嗰個實驗係做乜嘢啦？咁我哋有咗頭先個理解咧，我哋就答到頭幾格問題嘅要求啦。咁但係通常咧嗰個 task sheet 咧，佢都唔係順次序咁問嘅，佢通常咧就係由下面開始嘅，即係嗰啲variables、dependent variables、independent variables 同埋 controlled variables， 佢通常由呢一度開始嘅。咁咧我哋就睇翻啲問題啦。我撳埋個中文版先啦。咁啊，呢幾個通常由呢幾個項目開始去問嘅。咁我哋睇翻張 task sheet 啦。咁張 task sheet 咧，大家睇完個 scenario 啦，跟住就對個實驗有基本了解之後咧，咁我哋睇一睇啲問題啦。好啦，第一題咧就問我 independent variables 同埋 dependent variables 係啲乜嘢嘢？咁中文咧就係嗰個嘅自變量同埋因變量究竟係啲乜嘢啦？咁咧老師派俾你嗰張問題紙嗰度咧，其實咧就會冇咗呢一啲嘅，因為呢啲係俾老師睇嘅。咁咧佢就係呢一度咧，呢一份嘢咧佢就會話埋俾你聽咧，咩 G5 啊 B3啊究竟係乜嘢嚟嘅咧？G5 B3係咩咧？其實呢啲字咧就係呢個表入面咧嗱，你見到 B 咧就係解 basic， 即係基礎表現，睇翻英文版啦。B 係解 basic， 咁啊 G 就係解 good， 仲有個 E 嘅就 excellent 啦。咁咧就去列咗啲編號嘅。咁啊你喺嗰一條問題入邊，你呈唔呈現到嗰一種嘅能力，咁就決定咗你嘅分數嘅。咁譬如我哋翻去呢一度啦，咁呢個咧第一題係有涉及咧 G5 同埋 B3 嘅，咁咧就你如果你辨認到嗰啲 dependent variables，咁你就達到咗 basic performance 啦，即係基本表現啦。咁如果你能夠辨認到 multiple independent variables， 即係呢個多於一項嘅自變量咧，咁你就表現到 good 啦。咁所以呢一題咧，其實自變量係唔止一個嘅，咁啊因變量就得一個啦，咁樣。咁跟住咧下面嗰啲咧就全部都係咁樣去解讀嘅，即係隔離呢一行。好啦，咁我哋睇一睇嗰啲 variables 究竟係啲乜嘢啦。咁啊呢個成份嘢第一題咁都唔係太困難嘅啫，其實即係閱讀理解嚟嘅啫。你只要睇翻個 aim 咧嗰個實驗目的，咁你就知道噶啦。紅色 highlight 咗嗰啲咧就係
independent variables 啦，即係嗰個自變量啦。而綠色 highlight 咗嘅咧就係個 dependent variables，即係嗰個因變量啦。咁你寫翻落去就得噶啦。咁就如果你好似我而家咁樣答咧，你就係呈現到你係一個 good performance 啦，即係你表現得好啦。咁如果你嗰個自變量咧，即係嗰個 independent variables，你淨係寫到一個嘅話咧，咁你就只係達到基本嘅你只係表現咗一個基本嘅能力咯，咁你就會低分咗嘅。然後咧去到第二題咧就係咧你要 describe 下啦，描述下你點樣用題目俾你嗰啲嘅 apparatus 咧去 manipulate 個 independent variables， 即係你點樣用嗰啲儀器去調控嗰個自變量啊。咁你可以寫字啦，又可以畫圖畫嘅。咁喺呢一個 sample task 入邊咧，咁啊第二、第三題咧，咁我哋可以見到咧，呢度俾老師睇嘅一啲提示啦。咁咧佢就係 G6，咁啊即係咧佢係期望你去達到一個良好嘅表現啦。咁我哋睇翻咧嗰個 marking 啊，嗱 G6 係喺呢一個位嗰度。咁即係咧，如果呢一題咧你係能夠表現到大概講到咧，你點樣 set 嗰個 independent variables， 咁你就基本嘅表現啦。如果你能夠解釋得清楚背後嗰個原理啦 ，state 啊，即係你淨係講到點樣做，咁就係 basic 咯。咁啊，如果你係能夠解釋到點解要咁樣做咧，咁你就係 good 啦。咁但係咧你收到嗰張 task sheet 咧，你係其實係唔 expect 你見到呢啲嘢噶嘛？咁你就要有個心理準備咧，就係有機會咧，其實咧佢唔可能係期望你做埋依一邊嘅，即係嗱，我哋打橫睇嘅佢個表係，即係嗱，你 stay 到就 basic，咁你 explain 到咁就即係解釋清楚個原理啦，咁啊 good 啦。咁另外咧仲有啲高階啲嘅嘢㗎，咁啊今次咧佢依一個題目就冇要求你去到呢一度，咁但係你作為一個學生，其實你唔知噶嘛，咁你就要考慮埋佢有冇可能係其實你要唔要考慮埋有冇其他方法咧？有咩 limitation 咧？咁你如果寫到嘅，咁你表現埋出嚟，咁你咪達到多啲嘅 excellent performance 咯。咁你嗰份嘢就會高分啲咯。所以咧就唔係我今次嗰個攻略咧，就即係唔係話淨係我見到個考評局嗰份嘢俾個答案你睇，咁唔係淨係咁樣嘅。你睇埋嗰個思路啊，係點樣去盡量去表現到 excellence 啊？咁所以呢份嘢好重要嘅，大家可以睇多幾次啦。咁啊，呢個中文版啊，咁但係我咁樣大家都睇得唔會睇得好深入㗎啦。所以咧大家我擺埋條 link 喺下面置頂留言啦，大家自己撳入去 download 咗佢睇多幾次啦。如果你即係好想去攞高分嘅話。另外要提一提大家嘅就係咧，你去睇下點樣去manipulate 嗰個 independent variables 或者即係嗰個量度個 dependent variables 嘅時候咧，其實佢係限制咗你用呢一啲嘅 apparatus 嘅。咁你就記住啦，你係答嗰條問題嘅時候咧，你係只係可以用呢度依啲嘅 apparatus 咯。咁啊，呢個中文版啦，你好大機會只係見到個咁嘅 table 嘅啫。咁有啲如果係實驗室入邊常見嘅嘢，咩 test strip 啊咁啲，你嗰啲 dropper 嗰啲嘢咧，咁你都可以寫埋落去啦。咁但係就唔好無端端呢度有啲無端端話我要一個咩 sensor，oxygen sensor 咁樣我要一個量度到氧氣濃度嘅一個 meter 咁樣，咁呢度冇寫啊嘛。咁冇寫你就唔可以就咁加落去咯。咁加落去咁就係會佢就話你都唔知道成點做嘅，咁就會扣你分嘅。咁呢條題目點樣先叫做答得好呢？咁我就俾一啲官方分享嘅一啲學生嘅案例俾大家睇。咁咧，大家可以自己停一停條片，你慢慢睇一睇黑色筆同埋藍色筆嗰兩位同學嘅答案啦。咁我就會繼續講落去啦，我唔停啦。咁咧，上面黑色筆嗰位同學，咁佢就講咧，我哋點樣去manipulate 嗰個 heavy metal concentration 咧？咁我哋有 distilled water 啊嘛，有蒸餾水啊嘛。咁我哋咧蒸餾水咧去溝稀嗰啲1m 嘅 nickel chloride 同埋1m 嘅 copper chloride solution，咁咪有唔同嘅 concentration 咯，咁樣。咁而至於另一個 variables 咧，咁即係邊一 type 嘅 heavy metal，咁我哋有 nickel 同有 copper 啊嘛，咁咪用佢兩個嚟重複實驗咁咪得咯。嗱，基本上咧係答到條問題嘅。咁而下面藍色筆嗰個同學咧，佢都答到啦，佢就再寫得再具體啲嘅，佢就有寫埋用乜嘢 apparatus，即係1 ml 嘅 pipette，跟住加 different amounts of distilled water，咁咧佢個表現咧就會高分啲，因為佢有講個 apparatus 啦。
咁喺官方嗰個評級入邊咧，咁啊上高嗰個就係基本上係做到嘅咁嘅 basic 啦，下面嗰個咧就講得再清楚呢啲 step，咁就 good 啦。所以呢一題咧，你嘅基本嘅要求咧就係你要寫到用 distilled water 去dilute啦，即係用蒸餾水去將嗰個重金屬嘅溶液咧就稀釋到唔同嘅濃度。然後咧再去高啲分咧，就係你講埋用啲咩 apparatus。咁所以咧，大家答問題嘅時候記住寫咯。咁呢個咧就係去到考評局俾你嗰個 sample 啦。咁如果你要同你嘅老師講，唔係咧，我真係好叻啊，你再俾高啲分我啦。咁你要做啲咩咧？你可以寫埋個 table 俾佢，你 proof 俾佢睇。喂，我真係識計個 concentration 嘅喎，即係你開到幾多 m 嘅濃度，究竟係要溝幾多水嗱？跟住個 table 做咁佢應該會俾好高分你嘅。第二題咧問完點樣搞嗰個 independent variables 咧，咁啊第三題咧就問嗰個 dependent variables 個因變量啦。咁你又係要答啦，咁啊究竟點樣度咧？經過頭先嘅解說咧，我相信大家都理解到咧，我哋今次係可以用咧嗰粒 yeast bean 啊，嗰粒酵母珠，佢浮向上浮嘅速度咧，去量度嗰啲 yeast 嗰個 catalyst 嗰個activity 嘅，即係嗰個過氧化氫酶嘅活性嘅。咁我哋咧就將嗰啲珠仔咧就擺落去一個含有 hydrogen peroxide 過氧化氫即係雙氧水啦嘅溶液嗰度，咁個反應進行到咁上下咧，咁入邊夠多氧氣啦，咁嗰粒珠夠輕啦，即係個 density 夠低嘅，個密度夠低，咁佢咧就會開始向上浮啦。咁可能咧就有一粒會浮得比較快啦，然之後每一粒都可能有少少唔同噶嘛。咁如果我哋加咗5粒嘅話咧，咁啊我哋就等第2粒、第3粒咁浮起啦。咁有咗頭先咧第2題嗰個經驗咧，你就唔係寫佢就咁浮起就算噶嘛，你就要問啦。咦，我哋係用啲咩 apparatus 咧？用啲乜嘢儀器去量度呢個變化咧？首先咧，佢浮起嘅時候個水位幾高先？係唔係每一個嘅 set 粒都係一樣先？咁我哋可以揾咁嘅間尺度一度嗰個水位啦。咁因為如果你喺學校用啲譬如 beaker 咁樣去做嘅話咧，其實嗰個 beaker 咧你老師俾3個 beaker你，其實嗰beaker 嘅 volume 唔係真係咁準嘅啫，咁你都要度下咧個水位係咪真係一樣高先嘅？咁如果唔係嘅，咁你就可能要譬如換一換個 beaker 啊，咁你諗一諗啲辦法啦，去令到佢一樣啦。另外我哋要度嗰粒珠去浮起嘅時間，咁梗係要講埋 stopwatch 啦，咁咪即係高分啲咯，係咪？咁我哋咧又睇一睇官方提供嘅 sample 啦。咁啊第一 set 嘅答案，咁我哋慢慢去睇嘅時候咧，我哋會發現咧，其實呢個同學咧，佢唔係講緊我哋頭先講嘅 set up 嘅嗱。咁但係唔一樣唔緊要，唔一樣都可以啱嘅。咁我哋再睇一睇佢講啲咩啦。咁啊，大家可以停低條片慢慢睇啦。咁我直接講重點啦。咁啊，上高佢講做咗一堆嘢啦，跟住咧佢就提到咧佢 inverted measuring cylinder，即係將個量筒反轉佢。咁其實應該係度氧氣嘅體積啦。佢試圖去度氧氣嘅體積。咁但係轉過頭咧，佢又用個 timer 去計。咦，咁係睇乜嘢咧？睇下嗰啲 colorless bubble 幾時 appear，即係幾時出現咯。咁大家有頭先個理解就知道咧，其實你好難度嘅，因為咧嗰啲 bubbles 喺佢嗰粒珠入邊出現咧，咁你見唔到粒珠入邊噶嘛，咁佢個 bubbles 都未必會飄出嚟嘅，咁所以其實咧呢一個嗰個邏輯有啲混亂嘅，你又用 measuring cylinder，又唔係度氧氣體積，又係度個氧氣泡幾時出現，而實際上係度唔到嘅，即係呢個 set 入邊，所以咧呢一個評級咧就係唔達標噶，即係呢一題佢攞唔到分嘅。然後我哋再睇第2個答案啦。咁第2個答案咧，佢寫得比較簡短啦。咁但係佢係講緊我哋頭先講嗰啲嘢嘅。咁佢基本上係真係度到嘅，即係究竟嗰粒酵母珠啦 yeast bean 佢用幾多時間先至可以浮到上水面？咁但係有冇 apparatus 啊？冇啊嘛。你用啲咩工具？冇講到。咁所以咧呢一個咧就係屬於 basic 啦。然後咧，我哋再睇一睇咧第3個 sample 啊。咁佢咧係有講到 timer 嘅，或者係 stopwatch 啦都可以啦。咁但係咧，佢無端端咧就提到 paper disc 喎。咁其實呢個實驗係冇 paper disc 噶嘛。咁所以就呢度有少少錯啦。咁點解佢會咁講咧？其實咧就係因為咧呢一
批嘅同學咧，佢哋做呢個實驗之前咧，其實老師係俾咗另一個實驗佢哋做嘅。嗰個實驗咧係用 paper dish 去浸一啲有 catalyst，即係用嗰啲紙嘅，即係紙碟。咩叫紙碟咧？即係咧大家用釘窿機咧，或者紙度釘咗出嚟，甩出嚟嗰個圓形嗰塊嘢啊，嗰張紙碎啊。咁用嗰張去浸嗰啲 catalyst， 跟住又可以做一個類似嘅實驗。嗰張紙都係會浮起嘅。咁咧佢就撈亂咗咧上一次嗰個實驗，咁就變咗就有啲瑕疵啦呢個位。咁所以咧呢一些答案咧其實佢都係 basic 嘅，因為有呢個錯漏啊。咁而咧官方嘅解釋咧就係，如果佢冇咗呢個錯漏，即係佢唔係寫 paper dish，佢係寫翻個 ace bin，即係佢寫翻酵母豬嘅話咧，咁呢個咧就係一個 good 嘅答案啦。然後咧到第四題啦，第四題就話咧，老師又 suggest 你咧，你可以咧做實驗嘅時候，你攞個電話去影住，即係拍片咯，去影住嗰個實驗。咁點解呢個咧係可以 improve 個 fidelity 啊？嗰個量度嘅有效性。咁大家就要知道 fidelity 啦，有效性究竟係點解？首先咧，大家要知道 fidelity 點解啦。咁我哋睇翻嗰個 marking 嗰個表先啦。咁譬如呢度啦 fidelity 啦，佢係對住呢有兩個字嘅，就係 reliability。咁大家就要識分呢兩個字咯。咁呢個英文啦。咁如果係中文版咧，嗰個reliability 咧就係信度啦 ，fidelity 咧就係效度啦。咁其實即係咩咧？可唔可以講翻人話咧？要了解咧 reliability 信度同埋 fidelity 效度呢兩個 concept 咧，我哋可以睇一睇個圖啊。簡單嚟講咧，就係 reliability 信度咧，就係指你重複咁度一樣嘢嘅時候，佢係咪出現同一個結果？咁譬如咧，好似而家你射箭咁，就係你射咗去咩點嗰度啦。我哋咧先睇一睇最理想嘅結果。咁你去量到一樣嘢，你希望每一次都量到得準啦。咁就好似射箭咁樣，你支一支箭都係中嘅。就好似我而家指住嗰個咧，第四個咁樣，咁又最好嘅就係好 reliable 有 valid 嘅，即係信度同效度都高。而我哋再睇第一個箭靶啊，咁第一個箭靶咧，其實佢都係 reliable 嘅，因為 reliable 係指 consistent 啊。你係咪你射落去嘅時候係唔係次次都係射到好接近嘅位啊嘛？即係你量度嘅時候係咪每一次都係量度到好接近數值？咁第一個係嘅喎，咁但係佢係持續地歪咗向一個方向啊嘛。咁所以佢係 reliable，但係佢唔係好 valid。而第二同埋第三嗰個咧，就係你見到佢啲點咧係分散，即係唔集中嘅。咁就即係咧，你重複做同一個實驗，你唔係出到唔係出到接近嘅數據，咁嘅話咧，其實就係唔係好 reliable 啦。咁你唔 reliable咧，其實就亦都唔會好 valid 嘅。咁但係咧，第二同第三嗰個咧，雖然都係唔好啦，咁但係都係再有分別嘅。第二嗰個咧，雖然佢佢唔係好 reliable 啦，因為佢啲點散開啊嘛，你成日度到唔同嘅數。咁但係咧，你可以透過 take 個 average，即係你可以攞個平均數。咁你喺嗰啲點攞個平均數之後咧，你係會貼近到你真係想度嗰樣嘢嘅。咁所以咧，佢係 low validity 啦，都唔係完全 not valid 嘅。咁但係第三嗰個咧，其實你因為佢本身佢哋個 mean 都唔喺個中間嗰度，所以你攞個平均值咧，攞嗰啲數據攞個平均值，其實你都係唔準嘅。咁所以其實佢係唔 valid 嘅。咁所以咧，如果我哋做實驗嘅時候，我哋收到啲數據係都係好散嘅，咁我就知道其實個 reliable 唔係好 reliable，即係個信度唔係好高啊。咁我就知道做得唔好啦。咁但係如果你收到第一 set 數據咧，其實你係比較難知道佢做得好唔好嘅，因為佢係好 reliable 嘛，佢好密集啊嘛。咁但係密集地偏離咧，你係信咗佢咯。咁但係咧，其實有個問題就算你攞嗰啲數據去 take 個 average 咧，其實佢都係歪咗嘅。咁所以呢個咧就係嗰個 reliable 同 reliability 同埋 fidelity 嗰個 concept 啦。咁我哋翻去條問題嗰度啦。咁你去翻呢個實驗嘅時候咧，如果你揾個電話影住你做實驗嘅時候，你點樣令到佢係更加 valid 咧？咁呢一題咧，即係考評局嗰個官方嘅文件咧，係冇提供到 sample 嘅。咁可能難得滯啦，啲同學都答得唔好，佢費事攞出嚟啦。咁既然佢冇 sample 咧，我就咁講解一下啦。咁如果你就咁用個 stopwatch 去計，跟住要同學去 mark 低嗰個時間嘅話咧，咁有機會咧係，如果嗰個同學反應慢咧，
咁佢咪成日咁遲？佢可能佢成日都咁遲咗一兩秒嘅，即係誇張啲啦，一兩秒咁。咁嘅話咧，你係你就keep 住都有一個穩定嘅誤差咯。而呢個誤差咧，你係冇辦法透過 take 個 average 去 cancel 咗佢嘅，因為佢穩定地每一個 data 佢都係慢咗一兩秒啊嘛。咁呢個時候咧，如果你揾個電話影住食嘅話咧，你就嗰條片咧就客觀好多，就唔會受嗰個同學嗰個 reaction time 影響咯。你就睇條片錄住佢，咁嗰粒珠佢幾時向上浮？咁你睇整條片有條時間軸噶嘛？你嗰度係幾多秒，甚至係零點幾多秒，咁你都睇到啊嘛。咁嗰個實驗就會更加 valid 咯，更加有效咯。咁咧，我都好少錄到咁長噶啦。咁不過今次呢個真係要一氣呵成啦。咁費事大家揾唔到啦。咁同埋啲嘢係前後有關聯嘅。咁咧就買一買廣告先啦。咁我咧就打算咧係會整一啲產品出嚟咧，就係會幫大家做 SBA 嘅。咁但係咧我又未諗好點樣整喎。咁所以咧我而家咧個廣告時間咧，我就唔知同大家講乜嘢好，我之後整好咗之後咧，我就會擺喺下面嘅留言置頂留言嗰度嘅，大家可以睇翻個更新啦，因為我而家未整啊嘛，錄片嘅時候未整好，所以就大家睇留言咯，咁咧如果大家咧有啲乜嘢意見啦，即係譬如你覺得你想要邊樣嘢，你想我整出嚟嘅咁咧，你可以下面留言啦，如果係可行嘅話咧，咁我就會參考嘅，係啦，大家幫手。即係俾啲 idea 留言啦。咁如果之後更新咗有一啲新嘅產品咧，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啊。好啦，咁我哋繼續啦。然後咧第5題咧就問 assumption， 即係有咩假設啦。咁呢個咧都係好多同學覺得困難嘅地方嚟嘅。咁即係佢後面都有括住有個提示啦，就係即係嗰個假設咧就係啦，我哋認為佢係真嘅，咁但係我哋其實唔好確定啦。咁我哋咧，無論係SBA 又好啦，定係你 DSE 有啲卷都好啦。咁你寫 assumption 佢點樣俾分你咧？其實有兩個條件嘅。咁第一個咧就係即係第一點啦，比較明確啲就係我哋當佢係真嘅啫。其實我哋又唔係好確定嘅。咁第二個點咧都重要嘅，就係咧我哋係需要假設嗰樣嘢佢係真嘅，然之後咧先可以繼續嗰個實驗嘅思路，先 draw 到個 conclusion 出嚟嘅。咁符合呢兩個條件咧，咁你寫落去先至有分嘅。咁邊一啲嘅 assumption 先係一啲好嘅答案咧？我呢度咧就 list 咗5個 sample 出嚟。咁嗰5個 sample 咧就有啲係好，有啲係唔好嘅。大家就可以停低條片，你逐個諗一諗，究竟邊一啲係今次實驗係一啲好嘅 assumption 咧？咁咧就有啲係唔達標啦，有啲係 basic， 有啲係 good， 有啲係 excellent 嘅。咁大家去慢慢去判斷下啦。咁你自己停低條片諗啦。咁我就會繼續講落去噶啦。咁我相信大家都花咗啲時間去思考啦，咁我就開估啦。首先咧有一啲答案咧就係唔達標嘅。咁唔達標嘅答案包括咧有啲好含糊嘅，譬如 environmental conditions are the same 咁樣，環境條件相同。咁即係咩條件咧？係 temperature 定即係溫度，定係 light intensity 光強度，定係咩意思咧？咁係唔清唔楚嘅，即係就似係唔識答隨數寫落去。咁呢啲答案當然就唔會俾分啦。咁另外咧有啲同學咧就認真諗過，咁佢諗咗咧就係佢係size 同埋即係嗰個酵母珠嗰個 size 同埋個 shape 形狀同埋大細。咁其實我哋係唔需要嘅，唔需要咁樣假設嘅，因為我哋嗰啲假設應該係關於入邊嘅 answer，而唔係嗰粒珠本身個形狀同埋大細。咁而且咧，因為你隨住嗰個實驗佢一路進行嘅時候咧，其實佢係會慢慢變大噶咯，會變大少少，因為入邊多啲氣泡嘛。咁其實係唔會 keep 住相同嘅。咁所以呢啲答案咧就係唔啱嘅。咁去到開始係啱嘅答案咧，就係你要假設咧，所有嘅 catalyst 啦，嗰啲過氧化氫酶啦，佢都係有相同嘅作用嘅咁樣。咁嗱，唔係好清晰咁，但係個邏輯係啱嘅。咁然後咧就去到一啲 good 啦，一啲良好嘅 answer 啦。咁例如咧，我哋要假設咧，每一粒酵母珠佢入邊含有嗰個原本嗰個 answer 咧係相同嘅。咁如果粒粒唔同，差異好大，咁我哋後面就 draw 唔到 conclusion 噶啦。我哋需要假設佢係真嘅，但係你其實又唔能夠確定佢係咪真係每一粒都一樣嘅。咁另一個可能嘅答案咧就係咧，你假設佢哋嗰啲 catalyst 嗰啲過氧化氫酶咧，喺實驗一開始你未加 heavy metal 乜都未做嘅時候咧，佢本身嘅 activity 係一樣嘅。
咁呢個就係我哋有需要有咁嘅假設先至推論到落去嘅。然後咧，我哋就去睇一啲 excellent 優秀嘅答案啦。咁其實咧，即係最大腦咧就應該係寫呢一個嘅。咁就係咧，你而家係假設咧佢嗰個變勢入邊咧產生嗰啲氧氣咧，淨係因為個 catalyst，即係淨係因為嗰個過氧化氫酶產生嘅氧氣令佢向上浮。咁但係實際上你落去嘅咧係成粒 yeast 啊嘛，成粒酵母細胞啊嘛，咁佢入邊一定有好多其他 enzymes，你係假設佢其他嗰啲唔產生影響，淨係佢向上浮嘅速度淨係受到 catalyst 嘅 activity 影響，咁我哋需要有咁嘅assumption 嘅。然後咧就有一啲偏門少少，但係都係好優秀嘅答案啦。咁我哋可以我需要假設咧嗰啲產生出嚟嘅氧氣咧，係佢係會係保留喺一個 gas bubble，令到嗰粒珠向上浮嘅。如果佢唔係咁嘅話咧，佢 dissolve 咗溶咗喺個 solution 度咧，咁你產生咗好多氧氣，其實嗰粒珠都唔會向上浮嘅。咁即係 activity，即係個 enzyme activity 好高，但係你都觀察唔到有影響，即係觀察唔到嗰個珠有變化咯。咁變咗，如果係咁嘅話，我哋個實驗就做唔到啊。咁但係呢一個咧，咁究竟氧氣係咪100%就唔會溶翻落去嗰個 hydrogen peroxide solution？咁梗係唔係啦，即係水入邊係會溶解微量嘅氧氣噶嘛。咁所以呢一個咧，我哋要當佢係真，咁但係佢又唔完全係，即係我哋知道佢真唔晒嘅。然後咧，下一個再刁轉啲啦，咁就係咧，其實我哋加咗唔同嘅，即係唔同 concentration 嘅 heavy metal，即係個重金屬落去個溶液嗰度咧，其實個溶液個 density 係會上升嘅。咁所以咧，就我哋要假設咧，呢一個你加咗，譬如你加咗啲 copper 落去，咁溶多咗 heavy metal 啦，咁咧你要假設佢個 density 嗰個影響咧係好輕微，而唔會影響到嗰粒珠咧佢向上浮嘅速度。最後一個咧就係我哋要假設咧喺實驗期間個 pH 係不變嘅，咁但係實際上咧係有少少差異嘅，因為咧嗰啲 yeast cell 佢係會做 respiration 噶嘛，佢會做呼吸作用，咁即係咧佢會產生 carbon dioxide 啦，二氧化碳，所以咧你個實驗喺度進行嘅時候咧，其實嗰個 pH 咧應該會輕微下跌嘅。因為嗰啲 yeast 喺度做 respiration 啊嘛，咁但係我哋就要假設咧，呢一個輕微嘅下跌咧應該冇大影響嘅，咁啊唔係好影響到嗰個 pH 嘅，即係唔係影響到嗰個solution 嘅 pH， 亦都唔係會好因此又影響到咧嗰個 enzyme 嘅 activity。咁而問完 independent variables 自變量啦，又問完呢個 dependent variables 即係因變量啦，咁跟住梗係要問 controlled variables 啦，即係嗰個控制變量。咁而咧喺你收到嗰個 task 入邊咧，其實佢又唔一定問晒嘅。咁譬如呢度第6條咁樣啦，其實即係官方嗰個 sample 係問咗1條嘅啫，咁就係問咗6C，咁我就即係俾多幾個 sample 大家啦。咁其實佢可以問temperature 重唔重要啦？你需唔需要 control concentration 咧？咁即係嗰個hydrogen peroxide 過氧化氫嘅濃度又重唔重要咧？或者咧係每次實驗嗰個 sample 入邊嗰個 volume 過氧化氫溶液個體積又重唔重要咧？咁其實佢可以好多變化去問你㗎。咁其實咧，老師俾個問題你問得你咧，即係多數都重要㗎啦。咁你就要諗咧，佢點解重要咧？你要解釋啦。咁如果你嗰一個 variable 你控制得唔好，唔係咁即係唔同嘅 set 啦，唔係咁一致，咁會點樣影響你個結果咧？咁你呢啲就要諗清楚咯。咁我哋咧再翻返去個 marking 嗰度啦。咁而家咧係關於嗰個CV 啊，即係 control variables 啦。咁嗱，你辨認到，譬如佢而家係當我參考翻個 sample 啦，佢問你 volume，咁 H2O2 嘅 volume 重唔重要咧？咁你 identify 到重要，咁你打到重要，咁你咪 basic 咯。咁啦，跟住你解釋，你仲可以咧描述，不過係點樣去你表現到自己去知道點樣 control 嘅，即係譬如你用嗰個 pipette 可以好準確 control 嗰個 volume 嘅，咁你咪 describe 到咯，咁你咪 good 咯。好啦，咁但係點解咁重要咧？個 volume 啫，點解重要咧？你解釋到咧，咁你就 excellent 啦。咁我又開埋嗰個中文版俾大家睇一睇啦。咁係即係而家 B6、G7 同埋 E5啊。咁你就要即係你就要你想攞高分咧，你就要求自己係做到去 E5 個位咯。
咁我哋咧睇一睇官方嘅答案啦。究竟 volume 係重唔重要咧？好啦，咁呢個同學咧佢就話 yes，咁就即係呢個volume 係重要嘅。咁其實就係你辨認到㗎啦，咁就 basic 㗎啦已經。咁我哋再睇埋咧後面嗰個解釋咧，幫唔幫到佢再攞高啲分啦？咁佢後面嗰個解釋咧就話咧，如果你落多啲大啲 volume 嘅 H2O2 嘅話咧，咁佢就即係多啲 substrate 啦。咁多啲 substrate 咧，咁就佢個 reaction 就會快啲啦，因為嗰個 enzyme 同嗰個 substrate 個 collision 多咗嘛，form 多咗 enzyme substrate complex。咁啊，即係嗱，大家背 marking 跟住繼續背落去啦，咁樣。咁所以咧，你落多咗 volume 咧，你就會高估咗個 enzyme 嘅 activity 啦。咁為咗避免件事發生咧，我哋就要 control 到佢一樣個 volume。不過咧，呢個理解係唔準確嘅。佢成段嘢咧，如果佢係攞嚟解釋緊 substrate 嘅 concentration 就啱，但係如果解釋 volume 咧就係唔啱嘅。咁因為咧其實你嗰個 volume 大咗咧，係咪會令到你度出嚟個 enzyme activity 係高啲咧？其實唔係嘅。咁啊，下一個答案我會解釋俾大家聽。咁呢一個同學咧，佢係辨認到嗰個control variables 啦，其實即係答咗 yes 嘅啫。咁其實就 basic 㗎啦，後面嗰個解釋咧就唔係咁正確嘅，咁所以就攞唔到後面嘅分啦。咁啊得 basic 啦。我哋再睇多一個 sample 啊。咁呢個 sample 咧，咁佢就講另一個角度啦。佢就講咧，如果你落多咗個 volume 嘅 hydrogen peroxide，咁咧你嗰個container 入邊咧個水位咪高咗咯。咁個水位高咗嘅時候會點咧？咁你個水位高咗，佢咪耐啲時間先至升到上頂咯。咁你度出嚟嘅時候，你咪會覺得嗰個 reaction 係做得慢咗咯。咁你就會低估咗嗰個 enzyme activity。所以你落多啲 volume 咧，反而係令你低估咗個 enzyme activity 嘅，而唔係高估。咁不過咧，呢位同學咧，佢就冇講到其實係高估定低估啊。佢就係話 will be affected 咁樣。咁但係頭先我個解釋係佢冇寫到啊嘛。個老師就唔會幫佢腦補完個解釋。咁個老師乜都腦補，咁你人人都啱啦。個老師自己答啦，係咪？咁所以咧，佢呢度咧就有啲瑕疵啦，就係佢冇解釋，冇進一步解釋啊，點樣影響。咁咧，呢一個嘅評分咧就都已經係 good 噶啦。因為佢解釋到嗰個因素，但係咧就未再深入解釋到點樣係究竟高估定係低估咁樣，咁已經非常唔錯噶啦。然後咧去到第七題咧就係咁，你每一次實驗入邊咧，你咁會落一粒珠啊，定係落多於一粒珠咧？咁點解咧？咁啊，呢位同學咧就話落多幾粒，咁因為咧有多啲 E spin 咧，佢就會有多啲 surface area 或者係多啲 catalyst 啦，咁樣咁。跟住咧就會令到個實驗咧就會快啲完成咁樣。咁大家諗下，佢講得啱唔啱咧？咁其實佢講得唔啱嘅，因為咧你每一粒珠係獨立地睇佢浮唔浮起噶嘛。咁你係加多幾粒係個總 enzyme 總數多咗啊，但係你每粒珠都係獨立噶嘛。咁佢每粒珠平均浮起個時間其實唔會改變嘅，你唔會話加多幾粒佢快啲浮起嘅。咁所以係唔會加快咗個實驗嘅。咁我哋再睇下一個 sample 啊。咁呢個同學咧，佢都係話咧係要加多幾粒嘅。咁個原因係咩咧？嗱，佢講到重點啦。因為咧，我哋係假設咗你唔同嘅嗰啲酵母珠咧，其實佢入邊個 catalyst 係一樣嘅。咁但係呢個其實唔一定噶嘛。咁我哋有咩辦法去補救咧？落多幾粒咯，落多幾粒咁啊。因為唔同嘅酵母珠有機會佢個 catalyst 個含量係唔同嘅。你攞多幾粒咪可以攞個 average，攞個平均數。咁除此之外咧，佢仲提到個 keywords 就係 reliability，即係你做多幾次 repeat 嗰個實驗，跟住咧攞個 mean，即係攞 average 咧，咁你個實驗係更加可信嘅，因為咁樣可以減低嗰個 individual difference 啊嘛。咁其實呢個答案就 perfect 噶啦。所以咧呢個咧就係一個 excellent 嘅 sample 啦。到第八題咧，佢就講咧，你個老師咧就建議你喺你個 measurement 開始之前咧，你就先咧將嗰啲酵母珠咧擺喺你設定嗰個重金屬嘅濃度個 concentration 擺5分鐘先，然之後咧先至咧將嗰個酵母珠咧就放入去嗰個 hydrogen peroxide 個過氧反應溶液嗰度，等個實驗開始嘅。咁啊解釋點解要咁樣做。咁啊，關於呢個 concept 咧，大家可以去翻 DSE Bio Part 嗰度咧，咁就睇翻
即係點樣 determine 個 sensitivity 嗰個部分啦。咁啊特別睇呢條片啊。咁呢條片咧睇15年嗰條 past paper。嗰條 past paper 咧就係研究溫度對又係 catalyst 啦，研究溫度對 catalyst 嗰個 activity 嘅影響嘅。咁佢就有中間有一題咧，就係講咧喺你個實驗開始量度之前咧，你要先將嗰啲嘅answer 啊、H2O 啊嗰啲咧，就先咧將佢擺咗喺一個你設定嘅 temperature 嗰度先，覺得 bar 嗰度先嘅。咁其實同呢一題有啲似嘅，佢呢一題 past paper 就係講緊嗰個temperature 啊嘛，佢個 independent variable 係 temperature 啊嘛。而我哋今次咧嗰個實驗就係 heavy metal 啦，特別係個 heavy metal 嘅 concentration 咧，呢一題嘅焦點係咁，所以個 logic 係一樣嘅。咁你就先要將佢哋擺喺個本身你設定嗰個環境嗰度，擺5分鐘先開始做個實驗。咁呢一題咧，其實考緊大家啲乜嘢嘢咧？就係你要解釋一個 specific step 啊，即係某一啲特別嘅 precaution，咁即係某啲特別嘅實驗步驟啦。咁係針對於呢個實驗嘅啫，咁就唔係通用嘅。咁你咧就要考慮埋咧佢對於個 validity 啦同埋 reliability 嘅影響啦，又出現呢兩個字。咁呢個就中文版啦咁樣。咁如果我哋翻去睇翻嗰個 marking 嗰個 table 嘅話咧，就係呢個部分嚟嘅。咁如果佢講咗一個 step 俾你，你解釋清楚咧，就係屬於 good 咯。咁而咧你要 excellent 咧，即係嗰個要求啦，佢就係話係涉及到實驗設計，即係你改嗰個實驗設計去討論個唔同嘅設計之間個 validity 同埋 reliability 有咩分別。咁今次佢係講一個特別嘅 step 俾你，就嗌你解釋個 step 啫，所以就係屬於呢一格。咁就中文就係呢一度啦。咁大家可以睇翻。咁我哋再睇一睇啲 sample 啦。咁呢個同學咧就話呢個 precaution 就係 ensure the east are being affected by the heavy metal， 即係會受 heavy metal 影響。咁講到啲嘢，但係唔係好清晰。咁呢個水平咧就係屬於 basic 嘅。咁我哋繼續睇落去啊。咁下一個同學啦，咁佢咧就講嘅內容其實接近嘅，咁不過咧就再清楚啲。佢係提及到咧係你係喺 before the reaction start 啦，即係你成個量度開始之前咧，你已經確保咧嗰啲 heavy metal 係已經影響緊嗰個 answer 啦，你真係度到個影響。咁呢個咧就係 good 啦。然後咧到第9題啊，咁第9題就話咧，你嘅老師又俾我另一個建議你啦，就係咧你用嘅 hydrogen peroxide 嘅 concentration 咧就唔好太高，例如咧唔好多過5%。咁咧跟住就講啦，咁如果你用得太高嘅 concentration，咁會發生咩事咧？咁題目咧就特別提到係 fidelity 啊，效度呢個字，即係咧話咧，如果你要嗰個 hydrogen peroxide 個 concentration 太高嘅話，例如濃度高過5%，咁就會令到你個量度咧可能無效嘅咯。即係你可能唔係量度緊，你真係想度嗰樣嘢嘅。咁係點解咧？咁我哋睇一睇同學嘅答案。咁佢第一句就講咧 ，hydrogen peroxide is acidic。咁呢個嘢錯咗啦，已經。咁其實雙氧水咧對 pH 冇乜大影響嘅。所以咧呢個同學其實諗唔明嘅，咁所以 unattended 啦，即係就唔達標啦。我哋再睇下一位同學啊，咁下一位同學就話咧 catalysts work best in certain concentration of hydrogen peroxide 咁樣，其實就唔特別關事嘅。咁即係你其實嗰個 hydrogen peroxide 多啲，個 substrate 多啲咧，咁佢個 answer 咪個 activity 高啲咯，咁樣咁都可以見到呢個係一個嘗試啦。即係其實兩位同學都唔係太明白嗰個即係 hydrogen peroxide concentration 嗰個太高嗰個影響嘅。咁因為呢一題咧都真係幾困難嘅，咁去到嗰啲題目咧，去到後面就會有一啲咁樣比較難嘅題目啦，就真係唔係咁容易諗到嘅。咁我哋最後真係睇一個真係答到條問題嘅同學嘅答案啦。咁佢就話咧嗰個如果你嗰個雙氧水濃度太高嘅話咧，個 reaction 會好快啊。咁佢快得滯咧，你根本就好難去度嘅。咁呢個係啱嘅。咁你可以想像下啦，你係揸住個 stopwatch，跟住咧，如果嗰幾個波咧，佢即係嗰幾粒邊啊，佢係好快升上嚟，咁你唔係一粒喎，你同時間話好多粒撳，你撳掣都撳唔切，咁嘅話咧，你其實你考驗緊嘅咧，你就唔係睇下嗰粒波幾快上升，你最後度到個數據咧，個 data 咧係
你度嗰個同學撳掣撳唔撳得切一隻手，但係你唔係想度佢個 reaction time 啊嘛，你真係想度個 sensitivity 啊嘛。咁能夠諗到咁仔細咧，就真係非常之好啦。咁呢個同學就真係 excellent 啦。咁佢份 report 都會好高分噶啦。然後咧就去到B1 嘅最後一題啦。咁咧佢就講咧你有啲咩嘢嘅 modification 喺個實驗設計入邊有啲咩修改，你可以令到咧你個實驗快啲做完嘅。咁跟住你就要解釋即係背後嗰個 biological principle 啦，背後嘅生物學原理。咁份 worksheet 咧就去到第10題啦，即係都係最後一題嚟噶啦。咁咧佢先至咧係出翻 G1 嘅喎。咁G1 係咩嚟嘅咧？咁可能大家都唔記得咗啦。咁就係呢一度呢一個。咁所以咧，我哋可以見到咧，佢嗰個次序咧就未必跟住考嘅。佢可能係最後咧先至係問翻你其實個原理係咩嘢？咁就同過往寫 full report 唔同咯。寫 full report 就一開始就寫噶啦嘛，呢啲嘢咁樣係啦。咁我哋咧繼續睇官方嘅 sample 啊。咁佢一段啦，其實都係分2個 point 嘅。咁大家可以停一停睇一睇，究竟你覺得佢嗰2個 point 啱唔啱咧？第一個 point 咧就啱嘅，因為你令到個 temperature 高啲嘅話咧，咁個 sensitivity 就都係高啲啦。咁令到咧個粒珠可以快啲浮起嘅，咁你個實驗咧就會快啲做完。咁而至於第2個 point 咧，佢話落多啲嗰啲 E-spin 啦，落多啲酵母珠，咁就唔啱嘅，因為之前都講咗啦，其實每一粒酵母珠咧佢獨立地浮沉噶嘛，咁你加多幾粒，咁佢就即係都係咁要咁耐，平均嘅時間都係要咁耐嘅啫。然後咧，我哋再睇一睇藍色嗰些答案啊。咁佢第一個答案咧，就係話將嗰啲E-spin 咧就將佢 cut 細佢啦，等佢個整體而言嗰個 surface area 大啲，個表面積大啲。咁呢個咧其實都唔係太關事嘅，因為如果你個實驗係你係去收集佢成個 cell 產生嘅 oxygen，咁你等佢接觸面大啲係有關係嘅。咁但係佢而家唔係啊嘛，佢而家係即係每一粒珠浮起嘅時間啊嘛。咁其實你切開佢咧，其實就只能夠加快 H2O2 diffuse 入去嘅速度。咁但係呢個咧就喺呢個實驗嚟講咧，佢唔係個 limiting factor 嚟嘅，即係 H2O2 本身一個咁細嘅 molecules，佢 diffuse 入去其實幾快下嘅。咁所以你就咁 cut 開佢咧，就唔會太大幫助嘅對於個實驗嘅速度。然之後咧，第2個 point 咧，佢就講咧，用嗰個 hydrogen peroxide 嗰個 solution 咧，用細啲 volume。咁頭先其實都分析過噶啦。咁你 volume 大咧，佢嗰個水深係即係個水面高度比較高啊嘛。咁所以就要長啲時間先浮到上去咯。咁如果你調翻轉，你想佢快啲，你咪落少啲 volume。咁佢咪個水淺啲，咪快啲浮上水面咯。咁咧，官方呢一份文件咧，佢主要個焦點咧就係 B1 嘅。咁我去到呢一度咧，其實應該都好長時間，我已經錄咗好耐噶啦。咁咧就都已經完晒噶啦。咁到你學校做 SBA 嘅時候咧，你嘅老師俾你嗰份工作紙咧，就唔一定係一模一樣嘅。咁如果一模一樣，恭喜你啦，你全部識做晒啦。咁如果唔係嘅話咧，都希望咧，喺呢一個講解嗰度咧，係可以令你了解多啲嗰個表其實講緊啲乜嘢。究竟你需要答問題嘅時候，你需要展現到自己啲咩能力去攞到 excellent 嗰個分。跟住咧，仲官方嘅文件入邊咧，仲有第2個實驗都係 focus 喺B1 嘅。咁我咧係會錄埋佢嘅。咁就講咗咁耐，睇咗咁耐，睇到呢度，咁都唔爭在啦，加攝多個廣告啦。咁記住咧，喺下面留言，咁睇下我之後整好咗一啲 SB 嘅其他嘅教材啦，我會擺 link 喺下面啦。咁大家可以撳入去睇。咁如果你有啲提議，咁都歡迎喺下面留言俾我知道啦。咁我係會參考嘅。而咧，我本來打算咧同一條片咧就繼續講埋 B2 點樣做嘅。咁但係都實在太長啦條片，咁我咧就 B2 我另外再分另一條片再upload 翻俾大家，就介紹翻 B2 點樣做啊，同埋 B2 嗰個 marking 啊，嗰個遊戲規則係點樣樣。咁我哋咧下一條片再見啦。